度真係之前就好啲，我嚟嗰陣時火車翻香港真係好方便啊，舒舒服服，唔使周圍去咁遠。我介紹呢個按摩咧，嗰個名咧就叫新銀座水匯。咁喺呢個門口入去就得㗎啦。咁呢度咧大多數咧都係8、9成都香港人嚟幫襯㗎啦。我話8、9成啊，其實真係9成幾都係香港人啊。嗱，大家咧呢度咧就如果假期嚟咧，真係好多人㗎。呢度真係之前就好啲，我嚟嗰陣時候，而家可能真係啲熟客又翻嚟啦，又有宣傳啦，可能啲人又睇咗我啲片啦。咁呢度兩間㗎，我就行右手邊就呢間新銀座水匯。嗱，一出 lift 咧，大家去睇下嗰個裝修設計啊。เห็นเหตุการณ์ด้วยครับพี่